我今日一張單用咗3個鐘，就賺咗4687蚊美金。咁因為嗰日係 FOMC 嘅關係咧，所以我係用咗小倉去打呢張單嘅。咁呢張單咧，我亦都係出咗事前單嘅，係放咗喺我 Instagram 嘅 close friend 度啦。Hello， 歡迎各位 Unicorn 嚟到我嘅 channel， 我係 Candice。喺開始講呢張單點樣入之前，我想問各位 Unicorn 一個問題：你哋用咗幾多時間去讀書、去進修、去儲經驗，先賺到而家嘅人工？想當年我啱畢業嗰份工，用咗3年時間去讀一個數學嘅 degree。咁你可能會問啦，大學嘅數學係讀啲咩㗎？係咪好似啲精算咁樣要計好多數，好勁咁樣？咁我個科就唔係嘅，我個科係比較頹啦。你可以諗下細個學嗰條畢氏定理，咁我讀個科呢，就係你要將一啲鬼畫符去證明呢一條嘅畢氏定理係啱嘅。咁我諗住大學讀啲冷門啲嘅科，畢業出到嚟可以殺出一條血路啦。點知 fresh grad 1個月嘅人工都唔夠我今日一張單揾得多。咁喺 grad scheme 嗰年呢，我就好努力去考牌啦，因為我想過堂，咁就加人工高啲嘅。唔係學點樣去打碼，就係學一啲 AWS Cloud 嘅 structure， 諗住呢啲係未來大趨勢啊嘛。咁你問我對呢啲嘢有冇興趣，咁就梗係冇啦。但係做 FinTech 真係揾得好多啊嘛，捱咗1年，終於轉正職，但係人工加完都係得個雞碎咁多，諗起都真係好心酸。我知道有好多 Unicorn 都仲喺嗰個 loop 度，每年一係就好努力咁樣去揾工轉工，希望有少少人工可以加；一係就努力啲工作，等睇有冇 performance bonus。其實都真係好被動，所以今日我會手把手咁樣同各位 Unicorn 講解呢張單嘅底層邏輯，希望可以令仲係喺好被動狀態下嘅 Unicorn 可以重新咁樣掌握翻一小部分嘅主動權。我哋唔好貪心，諗住一步到位。2025年我會同你哋一齊成長。咁喺開始之前，我想提下各位 Unicorn， 如果你係對交易有興趣嘅話，想知我係點樣一步一步由0去到依家一張單就揾到我以前嘅人工，可以撳入我嘅資訊欄度有一個免費嘅 webinar。好，我哋廢話少講，即刻開始入正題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睇一個手把手嘅教學，睇下呢個日內交易嘅底層邏輯。咁我哋做 day trade 咧，其實係有3個步驟嘅。第一咧就係判斷大市嘅方向啦，第二揾出支持阻力位，第三就係等一個入場嘅位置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逐個咁樣去講嘅。咁有時你判斷大市方向嘅常見問題咧，有時會教你睇市場結構啦，睇下 high low 咁樣。但係你就覺得好亂啦，佢有時就算做咗 high 嘅話，都可以跌翻落去。咁點樣先可以判斷大市嘅方向呢？有冇一啲簡單啲嘅方法可以去睇呢？另一個常見嘅問題呢，就係有時你會用一個直覺去睇方向，冇一個好有系統嘅方法咁樣去睇方向。咁點樣為之憑直覺呢？有時就係一打開個圖，見到佢好似向上行緊喎，咁擺明係做升啦。咁但係其實你唔知嘅位係佢掂咗一啲嘅阻力位啦，可能會進行一個嘅反轉嘅。咁另一個常見嘅問題咧，就係有時價格50-50，好似一張心電圖咁，好似呢個例子咁。咁佢究竟係行上定行落咧？咁我應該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咁今日咧就會講一招簡單直接暴力嘅方法，去判斷大市嘅方向係喺邊邊嘅。咁呢個方法就好簡單啦，你只要打開1小時嘅圖，揾下 liquidity 喺邊就可以噶啦。例如呢個例子咁，我哋見到上面有個雙頂，我哋咧就會先預測價格係向上啦。如果佢個雙底喺下面嘅話，咁我哋就預測價格嘅方向係向下。咁如果佢兩邊都有嘅，咁你就睇下佢邊有一個嘅支持阻力位咁樣。咁我哋首先做一做呢個嘅小測驗啦。喺呢幅圖度，價格做咗啲乜嘢咧？冇錯啦，價格呢度咧係洗走咗一個嘅前頂啦，即係清咗呢度嘅 liquidity。咁如果佢呢度清咗啦，咁下一個 liquidity 位，即係我哋嘅目標位會喺邊度咧？冇錯啦，我哋見到呢度咧有一啲嘅 trendline liquidity 啦，即係價格咧更加大傾向係會向下打走下面嘅 liquidity 嘅。
喺呢個1小時嘅圖度咧，你已經見到價格洗走咗上面嘅 liquidity， 更加大機會向下去洗走你下面嘅 liquidity， 咁你就可以判斷到呢個嘅方向啦。我哋見到價格咧係真係向下啦。咁係咪真係咁簡單呢？揾到1小時嘅 liquidity 就可以入單呢？咁就唔係嘅。咁你揾到一啲嘅 liquidity 之後啦，你都要配合一啲嘅支持阻力位，咁樣先再去 target 嗰啲嘅 liquidity 嘅。咁常見嘅問題就係我唔識點樣揾支持阻力位喎，係咪3個 swing high 啊咁樣連成一線，咁樣就係一個支持阻力位呢？咁如果你係用緊呢個方法嘅話咧，你就會發現點解有時好似好唔 consistent 咁樣啦，有時得又好似有時唔得咁樣。咁今日咧就會講一個最簡單嘅支持阻力位，就係 FVG 啦 ，Fair Value Gap。咁你有時會見到3支蠟燭入邊咧，佢係有一個空隙嘅。點樣為之一個空隙咧？第一支蠟燭同第3支蠟燭佢嘅影線咧係冇重疊嘅。咁佢中間咧就會有一個空隙喺度啦。咁呢度有一個例子啦，第一支蠟燭嘅底部同第3支蠟燭嘅頂部係冇重疊嘅。咁呢個位咧就會有一個空隙喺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最簡單嘅支持阻力位。咁第3樣好常見嘅問題咧就係見到支持阻力位就直接入場，冇再配合多一個時間去做確定信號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例子，你畫咗3點連成一線之後咧，你就掛張單喺呢個阻力位度入場啦。你會發現呢個方法咧係好似贏下輸下浮浮沉沉，死又死唔去，但係又一路都贏唔到錢咁樣。咁點樣可以提升呢個勝率咧？呢個咧就可以加多一個 time frame 嘅概念。咁例如你喺1小時度揾到一個支持阻力位啦，好似呢個位置咁樣，我哋揾到一個 FVG 啦，做我哋嘅阻力位。咁你就可以等價格入到去呢個1小時嘅阻力位嘅時候，再轉去5分鐘，等到一個市場結構嘅破壞之後先入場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睇下點樣用呢3個簡單嘅步驟，3個鐘就賺到4687蚊美金嘅。首先第一步啦，我哋就要判斷大市嘅方向。咁啱啱都講過啦，我哋要揾1小時嘅 liquidity。我哋揾到呢度有個雙頂啦，呢度亦都有一啲嘅 trendline liquidity。咁喺呢個情況，咁我哋應該買上定買下呢？我哋而家咧就要配合我哋第2個步驟，揾一啲嘅支持阻力位。咁喺呢幅圖度，你見唔見到支持阻力位喺邊呢？冇錯啦，呢度有一個嘅阻力位啦。咁如果有阻力位嘅話，我哋會預測價格入翻呢個阻力位，再向下打下面嘅 liquidity 嘅。咁揾到阻力位之後，我哋唔係即刻入場啦，而係轉去一個細啲嘅 time frame，例如5分鐘、15分鐘，等佢有一個市場結構嘅破壞，我哋先入場嘅。咁而家咧呢張圖係5分鐘嘅圖啦，我哋見到價格入到去呢個嘅阻力位之後出現咗市場結構破壞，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度掛單入場。咁呢張單咧我就入咗2個倉啦，2個倉都喺呢個位入場嘅。咁一個倉咧就喺兩凹凹度部分止盈啦，咁另一 part 咧就喺佢嘅底部度走啦。咁另一個倉咧我就係坐到底嘅，都係喺佢嘅底部先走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。最後我想問各位 Unicorn 一個問題：2025年你會選擇努力返工賺呢個 performance bonus， 定係嘗試用片碎時間去學交易，一張單賺到半個月嘅人工？留言話俾我知你嘅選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